Hello，大家好，今次北京大媽帶你哋衝出北京啦，終於都咁。今次喺香港飛 Melbourne 啊，今日顧名思義咧，又係食呢個咁嘅擔擔麵啦。初時第一次入嗰陣時咧，真係好好食，而家覺得唔好味啊。銀針粉仲好食過呢個擔擔麵，即係你記得10幾年前第一次坐入 lounge 個心情係點啊？而家係冇 feel，成個街市咁嘈啊！嗰個銀針粉我覺得真係幾 OK，可能我真係太耐冇食啦，喺北京冇得食。咁擔擔麵呢，其實我覺得比以前幼身咗嗰啲麵，我唔知大家有冇留意到啊？咁時間上早，所以我去咗沖涼嘅 book 咗，咁啱都排到。咁係舒服嘅，個裝修，有啲似 Sheraton 嗰個裝修啦，係柔和嘅。咁同埋個廁所都算係大啦。我排咗大概20分鐘已經排到咯，因為我問個姐姐，佢就話 OK 啊，你好快嘅就咁樣話。咁個廁所簡潔嘅，同埋都尚算乾淨啦。你其實都唔需要太多要求，你真係想快啲沖個涼上機嘅啫。咁但係我覺得國泰退步咗，用呢個 Benford 係英國牌子，我冇記錯，但係全部都係國產咯。咁所以比以前送好似係 L'Occitane 啊，我覺得差咗。以前 L'Occitane 起碼法國咗啦。咁洗手盆大概都尚算乾淨嘅，其實乾身咯。淋浴房咧係好好嘅，有得揀油頭淋啦，或者係花灑嘅。咁我沖完涼之後好好啊，真係一啲水都冇滴出嚟咯，所以呢個係超正啦。但係有個缺點嘅，我想講呢，嗰塊鏡呢，我諗10幾年前買嘅屋呢，都已經係自動發熱去散霧啦，但係呢度真係冇咯，所以我覺得國泰需要改善嘅係呢一個地方。我都等咗成10分鐘，沖完涼，着完衫就梳埋個頭，都仲係霧啊。咁同埋大家唔知有冇留意到啦，成個淋浴間係冇一個垃圾桶喺度，我唔知係究竟姐姐唔記得咗放翻入嚟啊，定係點樣啦吓？咁呢個要留意翻啦。咁相機啦，相機我今次搭最新一架 Area 真係冇得頂，好舒服，成個過程同埋 cabin crew 機組人員都係好有禮貌，可能飛澳洲嘅原因啦。咁好多放地方即係放小物件嘅位置嘅，咁一樣咧送嘅都係 Benford 啦。唔知點解嗰支水咧係搣咗招紙，咁大家都知咩牌子啦，超大個 mon 啦，咁係可以遙控控制，全部都係 touch screen 啦。闊度咧其實我覺得都 OK 嘅，長度就我170都尚算 OK 啦。咁同埋最新就係呢樣嘢咧。好似直情頭等艙可以閂埋呢道門啊，所以個私密度係極高咯。咁可能大家遇唔到啦。飛北京或者係點樣都好咧，應該都係有新嘅呢個area 呢架機噶啦，基本上。咁就大致上呢係咁多啦。望出去呢，仲係好天晴。其實我心情真係好好，因為好耐，應該係17年冇飛過翻 Melbourne， 差唔多啦應該。咁起飛咗之後呢，我就慢慢欣賞下啦。咁呢個遙控呢係新式嘅，真係成個都係 touch screen 啦，同埋有得教所有嘢啦，你又可以 call 人嚟啦。易操控噶，講真。我諗小朋友都識用啊。咁 touch screen 呢係好大個 mon 啦，同埋佢會睇到廁所有冇人啊，當時呢一下。同埋呢，你可以教喺個 screen 嗰度可以教座椅瞓低啦，同埋仲有幾多個鐘啦，等等，所有你諗到嘅嘢呢，其實都可以喺個 mon 嗰度 control 到咯。咁同埋佢話到俾你聽呢，喺邊段時間係會派餐嘅。你睇下，仲有少少時間就會開始派餐啦。幾時開始購物啦？幾時開始 cocktail 啦？咁同埋早餐嘅。咁幾時到達 Melbourne 都會話晒俾你聽咯。所以我覺得非常之好，尤其是個遙控，你真係攤喺度呢，好似個廢人咁樣用隻手指刻篤下篤下就 OK 嘅，同埋都易感應係極高嘅。
咁除咗呢一樣嘢之外呢，我覺得嗰個顏色個色調係好好咯，即係俾到你好 relax 嗰種感覺啊！我今次飛 Melbourne，我成層都可以瞓得着，好少有噶，我真係，因為搭商務艙都唔代表你瞓到噶嘛，喺度嘈，跟住啲人又喺度嘈，咁我都係我覺得真係舒適，同埋呢度呢。連呢一個細嘅 screen 佢都話到俾你聽，仲有幾多個鐘啦，同埋喺呢個 screen 嗰度呢，佢 control 到好多嘢，燈光啦、燈啦，同埋 call 服務啦，或者有個button 呢，我記得係有得撳嘢飲咁嘅樣嘅，即係咁嘅公仔嘅。咁同埋呢度最好嘅一樣嘢，我覺得今次國泰係進步咗超多，因為佢唔會煩得你好緊要，所以我覺得佢服務真係提升咗好多咯，空間感又大啦。嗱，我唔知有冇記錯，呢個搖號我都記得好似有得校光暗噶，即係除咗個 mon 之外，咁同埋都會俾你睇到仲有幾遠咯，係咪好犀利啊？成個電話咁嘅盤啊！咁同埋最好嘅呢，就係新呢個 Area 嘅機呢，係可以 connect 你自己嘅一個藍牙耳機噶吓，超正，哇，舒服晒緊其實，因為我個頭呢係戴唔到嗰啲笠住成個嗰啲 headphone，我會覺得好頭痛，同埋加上我戴眼鏡呢，大家戴眼鏡嗰啲人就知嘅，你再夾咗 headphone 跟住再戴眼鏡，你頭痛死嘅，仲要戴成日啦，咁你又要防嘈啦，咁我實在太興奮，所以我又再叫多杯 cocktail 飲咯，跟住電視劇呢，又睇唔切啦。以前呢，覺得好難過噶嘛，啲電視呢，硬係睇晒都未到啦。咁張台呢，係有分半張或者係一張嘅形式啦，同以前係一樣，只不過係反出嚟啊。以前係係右邊推入嚟噶嘛，咁而家係前面推出嚟啦。咁同埋佢會話到俾你聽，邊一張凳呢係有人有點樣都好啦，你可以 text 佢啦。咁呢個唔係再新奇嘅物體啦，好多年前美國機已經可以做到呢一樣嘢噶啦，你可以 text 佢咁嘛。咁當然你唔好三唔識七就係 text 佢啦。咁就嚟到晚餐嘅時間啦，我係預先預訂嘅。我唔記得咗呢個係咪同都爹利合作啊？我訂呢個係炒麵，因為我驚去到澳洲冇得食中餐。佢先嚟個頭盤嘅係唔知凍蝦咁樣嘅物體，都幾好食嘅。講真，即係酸酸甜甜咁嘅物體都開胃嘅。一啖魚，同埋佢冇催你，好得意喎。即係以前呢，你坐商務艙坐極多咧，瘋狂催你食完為止啦。咁但係我唔明白佢點解要俾我更我，佢真係差唔多。即係懶係法式咁樣啦，但係又要好難不上去。嗱，我真係清得晒嘅，都真係幾好食。介紹我個餐單先啦，有沙律啦。原來午餐嚟，我都唔記得咗添。咁我自己揀咗一個鮑魚飯。嗱，你見到都係 Louis 合作啦，同埋多爹利合作嘅，同埋我記得有個麥奀記，不過我就冇食啦，因為你喺上面食個湯麵肯定係冇食噶啦。呢啲係非常之出名嘅米芝蓮餐廳啊。咁有雪糕嘅我都冇食嘅，因為我而家大咗真係唔好中意食雪糕嘅嘢，細個都唔好中意食嘅嘢。咁跟住呢，好搞笑嘅飲品又係樂上雲霄，咪衝上雲霄啦。我有飲到Cafe Delight 嘅，咁係好飲嘅，除非你唔中意薄荷味啦。咁一如以往都係 Elia。喂，想介紹下俾大家知咧，你知唔知國泰嘅中國茶係好飲，一定要飲，好暖心。同埋清甜，跟住有中國嘅紅酒啦，佢會係咁推我試㗎。其實我坐咗兩程度，即係好似坐咗兩三程度，但係我唔需要啦。咁就咁啱呢一期係介紹潮州啊，我就去澳洲探望潮州嘅朋友啦。
汕頭嘅朋友，佢就係介紹汕頭，好搞笑。呢個就係一個緣分啦。咁呢一杯嘢呢，我記得我都買過嚟飲。大家有時間可以去下，搭高鐵好似個半鐘啫嘛，喺香港搭過去，而家真係方便，係搭去汕頭先個半鐘。咁就食完飯之後呢，佢仲要俾 cheese 食嘅，正。嗱喺飛機上咁幾萬尺天空中呢，我發覺原來食 cheese 呢有唔同嘅味道。我平時係唔食 blue cheese 嘅，但我唔知點解今日會食，都幾好食。同埋我襯呢個白酒係 OK 啦，我都食得幾全面。咁到晚餐啦，晚餐呢個鮑魚飯啊，個湯係好飲。我懷疑係馬鞍記有啲蝦子湯嘅問題啦。跟住有碗飯啦，但係麻麻地，我覺得始終都係咧，唔知點解硬係呢個題咧，一 serve 嚟咧啲冇碗碟踢到。咁而家都算熱咗啦，不過我覺得 economy 嗰啲飯都係好食啲咯，同埋佢個後味道杯麵啦，當然。咁呢個係個柚皮啦，柚皮好食嘅，咁同埋冬菇都係真係你覺得係好食，即係唔係太差，唔係腍病病嗰啲，有啲帶啲爽口，不過個筷子永遠都係夾唔到嘢㗎嚇，當然。咁有瑤柱啦，有生菜啦，咁呢個配搭係好 classic 㗎啦，已經我都唔需要再多講，都係好食嘅，唔會太鹹咯，味道係啱啱好嘅，好汁啦，全部都係係送到飯嘅，只不過今次呢，我覺得碟飯係差啲咯，老實講，即係個兜飯硬垮垮乾晒啊，直情係真係不如以前啊！咁 cheese 呢樣啦，我都係超級中意。最後佢仲要拎咗一盤手工朱古力俾你嘅。最後記住攞一盤朱古力俾你揀，記得攞一兩粒，真係好好食。咁繼續係咁啦，再見。